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更新咗呢個0.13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講下0.13嘅重要嘅嘢啦，即係重要嘅更新啦。首先就係有紅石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首先講下呢啲先啦，呢個就係應該大部分人即係大部分人都會熟悉嘅呢個紅石燈啦。你首先咁樣再撳下佢，佢就會開噶啦。我都未搞笑今集嘅，即係今集我哋有請咗呢個嘅寵物啦。呢個叫做博士狗啦。呢個就會為我哋幫我哋好似做吉祥物噶啦。我哋唔好理佢住，仲有呢樣嘢啦。博士狗你做乜事啊？唔該。仲有呢樣啦，都有幾樣嘢㗎，都幾好嘅。而家出咗啲紅石啦，應該有啲 Minecraft 愛好者，有啲 Minecraft 愛好者係超中意紅石啦。不過有啲中意整蠱自己朋友嗰啲人應該就會失望啦。就因為佢哋而家仲未出到呢個嘅啲好似活塞啊嗰啲啦，同埋啲發射器啦。佢冇講住，仲有呢個按鈕啦，大家都熟悉嘅按鈕啦，仲有幾款嘅壓力板啦，仲係測試緊嘅測試版嘅，所以都會有啲 bug 啦。呢個就係我都唔係幾熟悉嘅，呢個陽光咩感應器啊，係只要一照到陽光佢就會感應到啦，咁樣就好似變咗做唔知乜事啦。不過仲係可以及到嘅，咁厲害！而家仲係好多 bug 㗎啦，暫時係多好多 bug 嘅。我哋繼續啦，仲有呢樣，我都唔知叫咩，我對紅石呢啲冇乜研究嘅。紅石廢柴啦，可以講係紅石廢柴啦。然後再加啲絲。其實我啲紅石知識都係我啲朋友教我嘅啫，其實我係唔識嘅。我先鋪下，咁樣就得㗎啦。好多筆㗎，其實過多嘅筆屎，唔知係咪電話問題啦？有啲網絡延遲嘅多數，然後再加條線得，然後就博士狗都可以嘅，就得。而仲有更新嘅都有呢個嘅鐵門，大家都想知㗎啦。有呢種門啦，我哋為大家展示多幾種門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建築嘅話，應該就會都幾熟悉下嘅，有可能熟悉啦，因為呢啲都係建築嘅材料嚟㗎。各種嘅門都喺晒度啦，你嘅活塞都可以嘅。等我睇下仲有冇更新先啊！仲有呢樣紅石而家可以擺落地下啦，仲可以用添。咁樣，跟住咧，你睇，不過紅石照樣都有距離嘅限制啦。鬧船而家個樣就係變咗咁啦。有好多款嘅，仲有呢款
呢款、呢款、呢款同埋呢款，我都幾多款式嘅。然後仲有呢樣介紹下啦，就係呢個新嘅路軌啦，更新咗啦，都係用紅石嚟點亮嘅，都係要用。嗱，呢個唔使要嘅，呢個唔需要。呢個我可以為大家介紹叫做呢個感應啊，即係只要一個門呢，嗰個礦車一嘢到呢度呢，佢就會開噶，即係好似壓力板咁啦。咁我為大家介紹下啦。不過只要我點咗呢個之後，就會甩卡噶啦。係啊，做咩擺咗個咩？係啊，等陣先，要為大家介紹㗎。博士狗點解會咁嘅？明明應該會咁噶嘛，應該又中咗筆啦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住呢啲嘢啦。仲有嘅，等我揾下先。各位，我揾到啦，就係套啦，終於出咗套啦，好 Q 啊！仲想殺咗佢哋添。而家套咧，哇，好快啊！好神速啊！太快啦，速度。好啦，我哋整個圍欄圍住佢啦。兔仔亦都有幾種嘅個樣。我哋首先揾一種先，先係有呢種啦，我覺得係又會跌嘢嘅。呢個跌嘅，佢會貼呢個兔腳啊！呢個係咪咧？兔嘅腳同埋兔嘅皮啦，同埋呢個嘅兔嘅，因為要跌兔肉先啱嘅。好啦，我哋唔好理住啦。嗱，我哋繼續嚟研究下啦。博士狗喺度啊，咩翻嚟過去先？咩博士狗？唔好理佢住。我哋繼續嚟講啦。仲有呢個陷阱箱同埋呢個音樂盒啦。陷阱箱我係解釋唔到嘅，因為咧係開唔到嘅陷阱箱。音樂盒就已經可以噔噔噔噔噔，因為我冇出聲，所以我係冇聲嘅。大家想試嘅話就單嚟玩下啦。然後仲有咩更新呢？其實就更新咗呢樣啦，就係兔嘅皮啦，兔子皮同埋呢個嘅兔嘅生肉兔啦，熟嘅生肉兔啦，兔窩啦，兔腳啦。如果大家想拆更多就即刻 down 翻嚟玩下啦，即更新啦。如果你未玩過 Minecraft，你覺得都幾有趣，你都可以 down 嚟玩下嘅。再去 Play Store 度 down 啦，唔好啲非法下載唔好啦。好啦，博士狗坐，博士狗啊，臨結尾一齊拜㗎。博士狗你太唔乖啦！好啦，各位，博士，我哋一齊嚟講聲拜拜啦。如果想睇更多嘅影片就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覺得呢條片好拍得幾好呢，就可以加個 like 啦。好啦，博士狗一齊講 say bye 啦。好啦，各位，拜拜。博士狗太興奮啦，實在。